大家好，我係 Fely， 今日我會同大家分享一本故事書，書名係《奧圖的雪地冒險》。喺開始之前，邀請你哋先撳個掣 subscribe 咗我嘅 channel 先啦。如果準備好，我哋又一齊嚟睇下呢本故事係講咩㗎咯。奧圖的雪地冒險。奧圖係一本書裏邊嘅熊，佢同佢最好嘅朋友歐萊斯特呢，就一齊住喺一座圖書館裏邊嘅一個書架上邊嘅一本書裏邊。呢個圖書館嘅書看似平平無奇，不過每到夜晚，當成個圖書館都靜落嚟嘅時候，奧圖同埋佢嘅朋友就會喺書裏邊爬出嚟，喺圖書館裏邊四處探索噶啦。有一日夜晚，當奧圖離開咗佢本書嘅時候，發現大家都忙住做一啲色彩繽紛嘅裝飾喎。佢就問：咦，各位，你哋喺度做緊啲咩啊？歐萊斯特就回答：嚟緊就快要舉行超級冬季同樂會啦，所以我哋而家要為佢做好準備。唉，真係想快啲俾你睇到啊！冇諗到，明明日子就嚟到，但係第二日，奧圖同埋歐萊斯特嘅書就俾人喺個架上邊拎咗落嚟，吸咗個印，擺咗落袋裏邊，帶到去城市嘅另一端。冇錯啊，佢哋本書俾人借閲咗啦。不過奧圖同埋歐萊斯特每一晚都會俾人讀一次，佢哋感到非常快樂。但隨住日子一日又一日咁過去，奧圖同歐萊斯特開始擔心自己會趕唔切返圖書館參加冬季同樂會啦。佢哋先唔想錯過呢個盛大嘅日子啊！而更加弊嘅係，某一日佢哋喺呢間屋嘅走廊上邊發現咗嗰度堆滿咗行李箱。呢一家人準備要出門度假啦。過咗冇幾耐，間屋裏邊就剩返低奧圖同埋歐萊斯特啦。歐萊斯特非常難過，因為圖書館喺城市嘅另一邊，而對呢兩隻細小嘅熊嚟講，要佢哋自己帶住自己本書返去，實在太遙遠啦。不過我哋奧圖唔會輕易放棄，佢開始諗各種計劃啦。可唔可以搭飛機呢？亦或搭火車？再唔係可以轉巴士，或者都有機會返到去㗎喎。突然佢諗到一個非常好嘅點子，佢就同歐萊斯特講：我諗到啦，我哋唔需要再擔心啦，因為我哋可以將自己寄返屋企㗎嘛。奧圖整理好咗佢嗰個可靠嘅袋，又再揾咗一啲信封同埋郵票，入好嗰本書，然後佢哋就一齊出發啦。佢哋捧住嗰本書，努力咁樣走出間屋嗰度，穿過庭園，沿住行人道，終於走咗好耐，佢哋揾到一個好高嘅藍色郵筒啦。佢哋好努力咁樣爬咗上去，再用條繩吊封信入去。而喺呢一個時候，天空慢慢咁樣飄落咗一片又一片嘅雪花。當奧圖同埋歐萊斯特走到入郵筒之後，隔咗一段時間，郵差就嚟到啦。郵差將佢哋同埋其他郵件全部放晒一個超大嘅袋裏邊，然後再將佢哋分類、吸印、
再分裝咁樣擺入啲袋裏邊，然後重新上路。奧圖同埋奧萊斯特喺嗰封信裏邊探咗個頭出嚟，望下四周，佢哋有預感自己好快會返到屋企㗎喇。冇諗到過咗一陣，嘣嘅一聲，郵差所騎過一架單車，唔知點解撞到嚿石頭，喺後邊嗰個袋竟然跌咗落地，啲信都四散喺雪地上邊啦。而且仲有一架車迎面衝緊過嚟啊！奧萊斯特好緊張，即刻推開面對呢架車嘅奧圖。好彩佢哋避得及時，兩隻熊都冇受傷，佢哋都好感恩啊！但係佢哋發現咗一個新問題，佢哋而家需要花好長時間先可以返到屋企啦。佢哋捧住嗰本書，慢慢咁行，而天色都慢慢暗落嚟啦。啲雪越落越大，積雪又越堆越深。奧圖同奧萊斯特一直捧住本書行，一直走，慢慢失去希望啦。因為佢哋明白到，佢哋蕩失路啦。奧萊斯特同奧圖企喺嗰條橋上邊，嘆住氣咁話：唉，我哋永遠都返唔到屋企㗎啦，更加唔使旨意趕上同樂會啦。奧圖坐喺雪地上邊，好努力咁沉思。奧萊斯特，我哋唔可以放棄住㗎，我相信好快就會有辦法㗎啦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喺遙遠嘅雪地嗰度出現咗一個身影喎。嗰個影一直奔過嚟，原來係一隻灰色嘅大狗啊！奧萊斯特見到呢隻狗好驚啊，不斷喺度話：拜託你啦，唔好食咗我哋啦！我哋只係兩隻可憐而且蕩失路嘅熊，我哋返唔到屋企啊！唔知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哋啊？嗰隻狗聽完諗咗一陣之後，竟然趴咗喺雪地，俾兩隻小熊騎上佢嘅背脊嗰度喎。睇嚟呢一隻狗希望可以助佢哋一臂之力，載佢哋返圖書館啊！兩隻熊同一隻狗穿過繁忙明亮嘅街道，喺好高嘅橋底同埋長長嘅巷子，飛快咁樣喺黑夜嗰度奔跑。佢哋一直行，一直跑，終於好唔容易返到去圖書館嘅門前嘅嗰個階梯上邊啦。奧萊斯特同奧圖都好高興，只不過佢哋好擔心，唔知會唔會錯過咗同樂會呢？好彩佢哋冇啊！一返到嚟，同樂會就正式開始啦。奧圖第一次參加，非常開心啊！你睇書中嘅角色紛紛跑晒出嚟，一齊開 party， 場面非常熱鬧啊！大家都一直玩到清晨，太陽慢慢升起嘅時候，先返去佢哋嘅書架。當兩隻熊一齊爬返去佢哋所屬嘅書架嘅時候，奧萊斯特就話：奧圖，我真係好高興，我哋返到屋企啦！我當然鍾意俾人借閱啦，但而家我只係想喺度留多陣咋。又攰又眼瞓嘅奧圖聽到，只好輕輕點點頭。雖然佢都好鍾意留喺屋企嘅感覺，但佢更加鍾意佢所經歷嘅嗰啲冒險啊！
望住飄落嘅雪花，深夜嗰度騎住呢隻大狗喺城市裏面奔跑，所有嘅點點滴滴，奧圖都非常鍾意。事實上，奧圖佢真心希望佢同歐萊斯特好快會有另一場嘅大冒險啊！而照咁睇，佢哋今次嘅冒險或者會去到世界嘅另一端啊！咁今日呢本故事就講完啦，記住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有咩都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㗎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